呢度風勢分分鐘有40海里啊！我去仲有 BFT 咩？跑聯啊嘛，幾係嘢？未跑㗎，幾時未考啊？今年嘅 BFT 咯，聽朝跑，今太快都太快。上次冇翻嗰啲啊，今次就有。快快對老招好清喎，啲人都。 BFT 每人10飛。係10飛。哇！啲子彈 K 啲喎。嗱，2個人對分。劉嘉蓮啊，啊，嚟。下張唔燒嘅，下張唔係嘅，下張係做我戰地記者嚟嘅啫。麻煩。一個咩嘅先啊？一個俾佢先。哦，大啊！子彈啦，灰鞋啊！唔係啊嘛。係啊！好耐冇打呢隻摸啦，呢個撚樣。呢個我唔否認呢個。點解而家先有人提醒我呢？喂，嚇？係你先老友嘅啫。我都唔敢講。我哋紙盒掉翻去嗰個 ammo box 嗰度。係啊。筆啊 set 到啦。而家就已經預備好㗎啦。咁咧就，如果你聽到我嗌咧，你就落波。嗱，你大家咧而家瞄準咧，就係嗰個分西咧，個貼咧就應該係貼住嗰個 white patch 嘅底部個 bottom centre 嚇，瞄準個位置。次次咧瞄翻喺嗰個位置，嗰個分西貼就係要貼住嗰個 white patch 個底部嘅中間。咁今次係冇時間限制㗎嚇，自己 aim 到佢，控制啲呼吸。翻雞嗰陣時，嗰 squeeze 出㗎，啲槍向前面嚇。得，阿揼方冇先在。派 CG catch， 我西去300 ，test and adjust。嗱，睇下指個位嚇，你support㗎，可以個沙包。阿彪個槍。Finish! Go! 會走啊，所以拖嚟拖去需要嘥時間。
Here is me。買多支槍，但買乜嘅先佢？咁就你啲槍咧，嗰個分身係低咗嘅。你如果你一塊再打咧，你係高咗支槍，低咗，左咗。咁好有坐低拗125差唔多啊嘛，抵對呢邊。頂呢邊我叫各位嚇。係啊，呢個間都唔同嘅，撈7粒，我都唔係咁嘢。幾好啊！咁細個角咩番薯啊？幾好啊！幾好啊！仲話靚啊！你喺呢度啊？係啊，即刻得啦，打上膊頭而家。佢上翻125，應該係 acceptable 喎。咁你呢個爭好撚遠喎。 125啊，高少少。125。咁你試下咧？如果係你，即係左右唔撚使教喎，嗰支嘢就。要大髀㗎嘛要。要呢度。如果你睇下，即係打而家打5飛韓方睇下係啱唔啱啊？嚇，冇得教咩嘢？呢隻佢呢隻高少少啫。你早喎，你早喎。一教咗又聽到嘛？好多喎。高圖呢個唔使啦，呢個仲教嚟咩？你唔好嘥功夫啊，教咗。咁你自己教咗呢邊。我諗差唔多喎。喂，你高啊，應該掂喎，即係你係教翻燒翻過嚟呢度嘅啫喎，係咪啊？喂，試下唔呢度啊！你哋唔呢度啊嘛？係啊。拉翻過先，拉過呢度，拉翻拉。線啦，我走開線。拉我啲，如果你係呢度，你可以呢個大快波，咁我獎明呢個波試下插。波睇唔睇？咁要睇唔睇到呢個波啫咧？嚇？如果你係嗱，如果你燒咗係。阿康仔，係，陣間同我連個白板度啊！唔好應該講，點解？唔好應該講，好輸啊！拆掉啦！啊，連呢度喎，呢個位喎。呢個同佢搞，呢個槍應該冇問題。 1、2、3、個人衰，個人衰冇得講一講。支槍我支槍。窿，補緊窿。呢度有機關嘅，然後喺度補窿師傅喺度補緊窿啦。得啦呢個。